姊妹們中意乜嘢手鐲，我都一一記低，只要俾啲時間我都搞得掂㗎。今次我就準備咗呢一手種老玉細嘅滿綠手鐲，顏色一啲都唔差過正陽綠手鐲，就係呢一批啦。就得40條，我已經使咗好大功夫，盡晒力啦。呢7條仲掛住一抹紫色嘅，就係貨頭啦，組成有特色嘅春彩手鐲，價錢差唔多嘅同時，就非常適合既中意辣綠色又想要紫色嘅姊妹啦。呢12條就係貨中啦，區別就係顏色冇咁辣，但係一樣係滿綠。顏色就比貨頭甜好多，剩低呢21條就係貨尾啦。雖然係貨尾，但係品質一啲都唔差㗎。顏色同貨中冇區別，就係比貨中多咗少少棉。加工嘅時候可以盡量去晒啲棉，我都已經檢查過晒啦，全部都係無紋無裂嘅。千數嘅話，都可以喺裏面揀到一條唔錯嘅，咁但係特別靚嘅貨頭就唔得啦，要提少少預算先得喎。聽日就有5個中意滿綠手鐲嘅姊妹過嚟揾棉姨揀貨啦，因為佢哋既想要辣綠色嘅手鐲，又想要春彩手鐲，咁畢竟隔住屏幕，多少都有色差嘅，過嚟揾到啱眼緣嘅，當然更好啦。咁姊妹們想要嘅，即管同我講，留個圈口就得啦。